Hello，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又係我岑 Sir 啊！過年啦，喺呢度咧，先祝大家新年進步，身體健康啊！讀書嘅朋友咧就學業進步，做緊嘢嘅祝你哋工作順利，步步高升啊！今日咧就2017年嘅1月17號，又係淘寶嘅時間啦。啱啱收到貨。買咗4樣貨品少少嘢，就其中一樣貨品咧幫人買嘅1月份嘅淘寶，而家開箱。好，一箱。2箱，3箱，4箱。好啦，先嚟最近嘅呢箱先啦盒中有盒，呢個咩嚟呢？包得都唔錯有晒呢啲泡泡紙包住，防震，好穩陣。呢個咧幫人買嘅，咁就有朋友見到我之前嘅一條淘寶開箱片就買咗呢個 Linbell 嘅 G2 緬甸嘅無線門鈴。非常之有興趣，但係咧佢就話想要一隻咧防水嘅，因為佢門口嘅門鐘咧就擺喺一個露天嘅地方，於是咧就上淘寶網睇到咧就佢有另外一隻咧係 Linbell 嘅 G1，就聲明咧就係防水嘅，不過就貴少少。而家佢買咧就係1+3即係就一個喺屋外嘅按鈴，就係個發射啦。另外室內咧就有3個接收器咁就197蚊人仔，比起呢個 G2 咧就貴啲裏邊就係咁嘅咧，有啲3M 貼咧。亦都有一個接收器擺室內啦，另外再加多2個添，總共3個，即係等你屋外一撳鐘咧，咁你喺室內，譬如你3間房，甚至咧係幾層樓裏邊咧都收到啦。不過咧就要插電嘅。好啦，1+3，門鈴嗰度咧就自己揾嘢貼好嘅啦，有啲3M 貼啦。咁呢啲咧就係譬如其中一個。揾個旅行插蘇插好佢，轉13mm。好啦，插好咗之後，按壓門鈴，亦都可以較大細聲啦。應該有3個毛較啦，呢個大啦，中啦。細又變返大啦，冇聲例如你瞓覺唔想嘈到過嚟你間房，撳咗冇聲，按壓門鈴咧只會斬燈，就唔會出聲。咁另外要提一提咧，嗰個緬甸門鈴咧，其實就喺呢度，就係呢一個發射，係唔使入電嘅。至於原理詳情咧，你睇翻我 Linbell G2 嗰條片啦。咁我都將嗰個超連結咧都擺埋喺下邊 YouTube 嘅文字說明部分嗰度啦。着翻聲先。下邊呢個咧就係轉音樂聲啦，頭先嗰個叮咚啦。第3個呢個第4個。
第5個、第6個、第7個、第8個、第9個、第10個。就係咁啦，你唔同季節、唔同節日轉唔同門鈴都仲得。咁啊，因為而家我買就係1+3啦，咁你嗰3個門鈴有唔同嘅響聲都得嘅，喺唔同房有唔同響聲，視乎嗰間房嘅主人嘅喜好。呢一隻門鈴呢，亦都喺網上見過一啲香港嘅網友呢，就佢哋住嗰啲譬如啲村屋啊、丁屋啊嗰啲呢，佢哋都有裝喺出邊。咁都係話咧，係自從裝咗呢隻門鈴之後咧，落雨都唔怕撇水啦，唔怕壞啦咁樣。我就自己未試過啦，咁即係話聽呢啲口碑咧，似乎都真係做到嗰個防水嘅效用啦嚇。咁若果有一啲朋友你已經係買咗呢隻 G1 嘅門鈴嘅，佢按鈴嘅部分即係發射嘅部分，又係裝喺室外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分享下講下你嘅口碑啦。好啦，第2樣。一個壓扁晒好殘嘅盒，希望裏邊啲嘢冇事啦。好啦，呢個咩嚟呢？呢個就係 Samsung Tab Pro 8.4嘅平板電腦嘅一個電腦套，咁亦都送埋呢啲電話嘅配件啦嚇，電話座啊，電話3.5mm嘅塞咁上下嗰啲嘢啦。咁試完咧就個平板電腦咧就本來係好地地嘅，咁老婆咧就將佢棟咗喺個窗邊，太陽曬入嚟都冇理到，咁日積月累咧，可能太陽嘅熱力咧就曬溶咗呢啲膠邊，你見到而家咧係非常之核突嘅，咁為咗遮醜咧就唯有買個套封咗佢啦。咁呢個套咧望落去都幾硬淨幾 cute 啊！就22蚊人仔啫，裏邊有海綿墊住。咁除咗呢個 Tab Pro 8.4呢種機種之外咧，仲見到佢有好多各式各樣嘅機種都可以用到嘅。咁你揾啱係嗰啲牌子係嗰個 model number 就 OK 噶啦。花款方面咧，亦都除咗呢種之外咧，仲有好多款都幾靚嘅。咁應該就咁拍落去嘅啫嚇。咁就由一個本來爛溶溶嘅平板，肉酸核突，而家變成好過冇啦，都頂得下啦嚇。另外咧就佢呢個仲可以接得起，咁可以打斜咁棟喺度用，當係一個支架啦，22蚊人仔，算 OK 啊，收貨。至於佢裏邊嗰啲按鈕啦電源鍵音量加減呢個紅外線嘅模組喇叭插電嘅 USB 插口3.5mm 個位係全部冇影響嘅。好啦，第3樣，呢個咧應該係扭計骰啦，同樣都係個防震做得唔錯，攝晒紙。有個魔方格嘅 Square One 啦，送咗個座。咁呢個係金字塔啦，都係奇藝魔方格嘅0啊。咁係全磁定位系統啊。亦都有5個嘅3x3x1啦。呢個純粹一個攞嚟儲嘅啫。儲齊成 set 嘅3x3xN 嘅系列啦另外仲有嗰啲就當係禮物嘅啫。好啦，今次買嘅呢批扭計骰咧呢啲好似啲牌九咁係咪？其實唔係，呢啲係3x3x1，得一層嘅啫。
咁啊，因為我已經有好多隻3×3×N 啦啊，之前有隻3×3×1咧就送咗俾人，咁啊再買過一隻3×3×1，咁啊儲成一套咁解。底面係藍綠，側跟咧就係紅黃灰白，啲顏色就佢冇跟翻原本嘅嗰個系統，紅綠橙藍同埋白黃，咁啊而且就係用圓點，仲花咗嘅添，扭就 OK 啦嚇。不過如果係跟翻標準嘅顏色系統嗰啲顏色就會好啲咧，望落去似啲。第二隻咧就係魔方格比賽專用嘅 Square One 啊 SQ1 競速魔方。咁呢款咧都係綠色拼裝啦嚇，冇貼紙板。咁啊好順滑喎嚇！咁我本來咧我係有另外一隻噶啦，咁啊呢隻都好耐之前買嘅，不過呢隻咧就有貼紙板，咁我話睇下而家冇貼紙板係點嘅樣啊，個扭法上有感覺上有冇咩唔同咁啊？咁啊所以買嚟試下，都有啲絕喎，打橫令嘅，可能要再擠啲油。第三隻咧係奇藝魔方格金字塔扭計骰0，咁呢隻咧就有啲喺頻道上高嘅一啲網友咧一啲都係玩扭計骰嘅朋友咧就推薦嘅。我買嘅時候咧咁啊，亦都淘寶扭計骰鋪嘅老闆咧亦都推薦呢隻就話性價比好高，佢唔係最貴嗰款。咁佢個賣點咧就係全磁定位系統咁我就揀咗一隻冇貼紙板，開嚟有個教程啦、說明書、教學，亦都有一啲嘅磁石俾你去替換，可以微調適合翻自己擰嘅時候個感覺啦同佢裏邊原裝嗰啲個磁性應該個磁力強度應該有啲分別。個感覺好得意喎有種好去到位會定喺度嘅感覺，但係呢個力度咧就唔算好大，咁感覺上咧就好順滑。咁啊，另外仲有一隻咧，呢隻就係聖手嘅。咁啊聖手咧佢就去到啱咗位咧，佢都係會啪一聲嘅，咁佢就唔係用磁力嘅，佢係用一啲定位珠。咁呢度咧你見到有一粒金屬珠喺度啦，到咗位咧嗰粒珠咧就會係頂咗上去啪實咗。咁呢個咧感覺上咧係順滑啲順滑好多。咁據一啲比賽嘅高手講咧，就話一般人就咁扭咧，你未必覺得大家嘅分別咁但係以一啲高手嚟講咧，用呢隻咧就會係快咗好多。咁我就唔係高手啦，我純粹係感受下啫好啦，咁跟住咧係第4盒啦，最後一盒啊。咁啊都摸到咧有啲泡泡紙包住墊住衝啊！暢快，一大塊嘅泡泡紙。呢個就係達爾優啊，係達爾優嘅87件機械合金版嘅2代。
咁啊，我買呢隻咧係青軸點彩版啊。咁啊，佢仲有隻係 RGB 版嘅，RGB 版咧就貴差唔多100蚊人仔。咁個分別咧就係點彩版咧，就係佢一出一變色咧，就係成個鍵盤一齊變色。咁而 RGB 版咧就係逐個鍵你可以 set 佢變做咩顏色。咁喺我嚟講，我就唔需要啦嚇。可能啲年青嘅朋友咧就中意多啲色彩啊，多啲變化咁，可能佢會想 set 一個自己中意嘅唔同區域有唔同嘅色彩都未定嘅。咁我比較少咧喺電腦嗰度打機嘅嚇。咁呢個青軸嘅87鍵嘅機械鍵盤咧，最主要同其他鍵盤嘅分別咧就係冇咗呢個數字鍵盤啊，個 numeric pad。咁啊點解要買咧？個原因咧就因為之前係用緊呢個鍵盤108鍵，咁我剪片嘅時候咧，我就會用埋呢一個 trackpad 嘅。咁啊一邊咧就用緊鍵盤，左手可能用緊鍵盤剪緊啊。右手咧就揾呢個嚟去控制，咁但係咧就用耐咗咧就變咗一隻手高，一隻手低，咁啊剪得耐咧就個右邊嘅肩膊咧就會好攰嚇，甚至有啲痛，咁所以就要換啦。好啦，我哋而家開箱睇下，有個鍵盤本身啦嚇，都幾聚手啊，比我想象中聚手。合金機械版嘅2代，咁呢個唔係無線嘅嚇，係插 USB 嘅87鍵，咁啊同108鍵嘅分別咧就係少咗右手邊嗰個數字鍵盤，少咗個 numeric pad。3包憑證啊，香港未必有用啦。佢嘅所謂3包咧，就係7日之內，如果係因為個人喜好而要求換貨咧，來回嘅運費咧就買家承擔但係可以換。1個月內咧，如果係質量方面有問題咧，就可以換新產品，來回運費咧係賣家承擔，即係佢廠方承擔。1年內如果出現質量問題嘅話咧，產品咧係可以進行維修，咁但係咧買家承擔翻個運費。咁香港就未必保啦另外仲有簡單嘅說明書啦。好啦，機械鍵盤咁而家好多咧，譬如我哋用緊無線嗰啲鍵盤咧，就係一啲薄墊嚟嘅嚇。呢度揭開佢咧，裏邊有一個薄墊，你撳佢咧有個接觸咧，就於是就有個信號通到落去個電腦，知道你撳緊 A 鍵啊、S 鍵啊諸如此類。咁而家呢一類咧就係一啲機械式嘅鍵盤，咁就係你搣開呢個 cap 咧，裏邊其實係有一個交叉型嘅機械裝置喺度嘅。一啲有玩開一啲 PC game 嘅青少年朋友咧，應該係好熟悉噶啦。咁呢度即管都簡單嘅講少少啦嚇。一般咧呢啲機械鍵盤咧就分為青軸咧、茶軸咧同埋黑軸。咁之後咧仲有其他嘅顏色出現。咁佢嘅好處咧都係佢比較硬淨咧。當你打落去嘅時候咧，佢有個回彈回饋嘅力量上翻嚟。一般機械鍵盤咧就係因為佢個結構方面咧，而令到佢咧會比較襟啲。呢啲隨時你打10年8年個鍵盤都仍然健在嘅。咁而青軸咧係比較適合咧喺一啲辦公室裏邊用咧，打得字多嘅人用咧。因為咧佢撳翻上嚟咧有翻一個比較大少少嘅回饋嘅力度。咁所以你打落去嘅時候咧，你會覺得係舒服啲嘅。咁但係佢有個唔好處你要考慮就係佢會比較嘈。咁若果你係需要一啲好靜嘅環境嘅工作，咁你間房咧同屋企人共用嘅，佢瞓緊覺，你又唔喺度咁樣打得喐得噶啦，因為你會嘈到佢。另外一類咧就係茶軸，茶軸咧就係都有翻青軸嘅好處，不過佢打起上嚟咧係會再靜啲。咁第三類咧就係黑軸，一般嚟講咧都係一啲打機嘅青少年朋友會用嘅。佢撳落去嗰個硬度嗰個彈上嚟嘅力度咧，係比起青軸咧係更加需要大力啲咁但係咧佢會係再襟啲，適合一啲
打機嘅時候，哇，好緊張，啲手指好用力啊，好粗暴咁樣打，需要好快反應啊咁樣。咁嗰啲人就會啱使啲。咁而家近年出嘅呢一啲咁樣嘅機械鍵盤咧，係已經出到咧全部下邊有 LED 燈啊。咁一般嚟講咧，起碼分為兩類啦。一類就係叫做 RGB，就係佢啲 LED 燈咧可以逐粒 set。或者你逐個區域 set 係唔同嘅顏色。咁嚟到呢個合金版2代咧，佢係用咗6種顏色嘅，分別有綠色、藍色、紫色、粉色、橙色同埋紅色。咁用咗一個叫做分層發光嘅技術，就有多達11種唔同嘅發光模式。我買呢隻咧叫做點彩版，即係話咧佢唔可以逐粒設定唔同嘅顏色，一出咧就係一浸咁樣出。全部統一咁樣出，咁喺我嚟講又冇乜所謂嘅。價錢方面係相差咗100蚊人仔。我自己嚟講就因為最主要我係貪佢短啫，同埋順便轉下機械式嘅鍵盤，感受下機械式鍵盤帶嚟嗰個好似以前打字嗰種咁爽嘅感覺嘅。換完之後咧就變成咁啦，係咪好靚咧？同埋我個 trackpad 咧就可以擺埋落嚟啦。佢呢個咧配合呢個特製嘅 function key 咧，仲可以呢啲光度啊，同埋嗰個模式咧仲可以再變。而家呢個咧係 function F6 嘅波浪模式啊。function F7 咧，佢叫做一個漣漪嘅模式，你打字就會好似掟咗粒石仔落去個湖面咁啦。function F8 咧就係跑馬燈模式，一路走起去啦。function F9 咧就隨按即滅模式，你撳邊粒掣就着邊粒掣啦。function F10 咧就係呼吸模式，着下熄下，着下熄下咁。function F11 咧就係衡量模式，長着。function F12 咧佢就話你可以自定圖案。另外仲可以配合咧 function 嘅加或者減咧，就控制佢呢個光暗度咧。function 嘅 page up page down 咧就係控制佢呢個斬下嗰個頻密程度咧。function break 咧就回復翻佢出廠時候嘅嗰個模式同埋啲設定咧。有關呢個鍵盤就係咁多嘢玩。Hello， 各位大朋友、小朋友，又係我岑 Sir 啊！過年啦，喺呢度咧先祝大家新年進步，身體健康啊！讀書嘅朋友咧就學業進步，做緊嘢嘅祝你哋工作順利，步步高升啊！